Hello，大家好，我係薛邊維維啊。今集咧就係介紹中山啦。咁咧就係三代人中山一日遊，傳承文化美食一日之旅，三代同樂。咁第一章咧就係歷史足跡，咁去咗咧中山故居公園，咁裏邊有孫中山故居紀念館。喺呢個中山故居紀念館裏邊咧就展示好多珍貴嘅文物，咁樣讓人重溫翻天下為公嘅理想。咁我哋咧都有去參觀咧歲月流行明信片上嘅粵港澳風情嘅博物館。咁展覽館裏邊咧聚焦粵港澳三地風情嘅明信片，好多都係民國嗰個時期啦嘅，都好靚㗎。走入咗去翠亨村，踏入孫中山先生嘅故居，感受100年前嘅革命情懷。一個不超過100戶嘅小村莊翠亨村，佢走出了改寫中國歷史嘅人物。咁我哋咧都有參觀翠亨四傑嘅故居嘅，包括孫中山故居啦、陸浩東、楊學齡同埋楊森如嘅故居。咁翠亨村咧都保留着咧好濃厚嘅嶺南風情，青磚敷瓦、紅木門窗，承載着鄉土文化嘅歷史故事。第二章咧就係文化嘅延續啦，咁我哋咧就去咗中山影視城，咁咧就係呢個影視城咧融合咗中西建築風格，既有古典嘅拱門啦，又係有歐式嘅校舍。咁呢度咧不單止係拍攝嘅場景啊，仲係文化交流嘅舞台。因為咧嗰個中山影視城好大啊，咁我哋咧就租咗個卡通蜜蜂電動車，咁周圍行啦。咁我哋經過好多啲石碑坊啦，裝飾好靚嘅電話亭啦，同埋咧好多有趣嘅好靚嘅牆畫啦，所以我哋不斷係打卡影相。咁第三章咧就係美食嘅餐宴啦。咁當然去食中山出名嘅石岐乳鴿啦。咁乳鴿即係好有皮脆嘅肉嫩嘅，入口咧好鮮味嘅。咁我哋一齊食啦。咁當然我哋有行步行街啦。咁喺步行街當中咧，我哋買咗出名嘅手信嘅，譬如中山杏仁餅啦，同埋咧叫做龍和樂糕啊。咁佢咧好精緻嘅，佢用啲係綠豆咧係整成嘅，咁口感咧好似豆糕咁樣啦。咁又唔係話好甜喎。咁同埋咧就買咗啲叫花茄紅。咁呢個係嗰啲係嗰啲金桔啊曬乾咗嘅，都係中山特產之一嚟嘅。咁佢冇加糖，係自然乾嘅。咁我開咗嚟食咧，都甘甘甜甜啦。咁咧又唔係話好似加咗糖水嗰啲咁甜嘅喎，幾好味。喺餐廳嗰度咧，我發現咧有呢個餐廳咧陳列出咧就係中國近代領導人同埋中山裝之間嘅有着深厚文化象徵嘅意義，所以我特登影相落嚟咧就同大家分享嘅喎。原來咧係從孫中山設計中山裝開始咧，佢成為民族精神嘅象徵嘅。佢唔單止係一件衫啊，佢係代表住咧係一個政治符號同埋民族認同嘅載體啊。咁例如咧4個後代咧就代表禮義廉恥。咁空前5粒樓咧，3樓咧就象徵住咧行政、立法、司法、考試、監測5權嘅憲法。咁就口上嘅3粒樓咧，就係呼應着民族、民生、民權嘅三民主義。我哋講到呢度已經係到尾聲啦，咁中山一日遊就喺呢度完結啦。咁留待下一次再同大家見面傾偈分享。